大家好啊！唔知大家同仔女去溫將別考試筆試嘅時候，有冇試過小朋友記都記唔到，溫極都唔入腦？咁今日咧呢段片咧就係去同大家去分享一下，由我哋講兵通去製作嘅圖文並茂版嘅筆試攻略，去幫特別係讀寫障礙啦、ADHD 呢啲聲嘅小朋友咧，點樣可以透過去理解性方式一啲去進行溫習，咁啊更加有效嘅。咁啊事不宜遲，睇下段片點樣去攞我哋嘅攻略先。Hello， 大家好，今日呢段片咧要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咧，點樣喺講兵通呢度咧去攞我哋製作嘅圖文並茂版嘅將別考試嘅攻略。好啦，咁啊而家入到嚟我哋嘅平台嘅首頁啦，好啦，然之後咧喺學習與社群撳落去，然之後學習中心，好啦，打開咗學習中心之後咧，見到中間呢個位置有考試攻略嘅，再撳落去。好啦，咁呢度咧已經係放置咗咧我哋銀章、金章、白金章3個級別嘅考試嘅攻略，好啦，都非常精美啊！咁但係咧現時咧我哋係去到2026年1月嘅更新版嘅啫。好啦，咁跟住咧，然之後譬如我而家下載金章啦，咁啊撳下載 PDF， 咁咧去處理緊，因為咧我哋每一個攻略咧都係有加密嘅，咁咧需要unlock 啦，咁咧所有嘅 password 咧都係用翻大家註冊嘅電郵。好啦，然之後確認下載啦。嗱，呢個可以複製咗先，因為方便咧打開嘅時候複製。好啦，然之後咧我哋確認下載。好啦，咁咧就下載咗噶啦。咁然之後咧去打開個攻略啦。好啦，咁然之後咧入密碼，咁啊入翻啱啱剛才嗰個 password。OK。嗱，咁咧見到咧已經係咧打開咗呢個圖文並茂版嘅攻略啦。咁呢度咧就可以方便同學仔們咧可以容易啲透過有圖像啦去理解我哋將別手冊入面嘅一啲內容啦，咁啊容易啲去溫書，係啦。咁今日嘅分享，希望咧我哋今日嘅分享嘅內容咧係能夠幫到大家嘅小朋友去準備將別考試啦。咁希望嚟緊大家如果對喺乒乓球學習上面或者其他各方面嘅學習上面有任何嘅障礙或者疑難或者需要啲新嘅功能去 support 小朋友嘅話咧，歡迎同我哋去聯繫。我哋可以去研究下點樣去幫更加多嘅小朋友去學習同埋發揮佢哋自己嘅所長。多謝大家。